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劇場研究所。今日 ETC 醫學小嘅考語講嘅就係點樣去到用 OBS 呢個第三方應用程式，去對一啲演出進行一啲記錄嘅行為，同埋一啲 preparation 嘅動作㗎。由於燈光設計呢樣嘢咧，就非常之難用説話去形容啦，同埋用文字去記錄㗎。咁所以影像呢樣嘢咧，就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媒介啦。咁呢個應用程式咧，就可以幫到你錄低你所需要嘅資料，例如係演出時候嘅片段啦、燈光軟件入邊嘅 cue list 啦、3D visualizer 嘅影像等等㗎。方便你去同一啲導演啦或者編舞去進行 presentation 啦，又或者係 show 嗰陣進行一個記錄，等日後 rewind 可以用到㗎。咁啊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開始今日嘅內容啦。我哋只要喺 Google 打返 OBS Studio 呢幾隻字咧，就可以去到佢哋嘅官網㗎啦。咁由於呢個軟件咧係一個開源啦同埋免費嘅軟件嚟㗎，咁所以佢哋嘅功能咧相當之簡化，亦都相當之簡單易用㗎。咁呢個應用程式咧就可以喺 Windows 啦同埋 Mac 機度都可以用到㗎。咁其實呢個應用程式咧最多人用嘅咧就係攞嚟做 live streaming 啊。咁啊好多 YouTuber 咧都會用呢個軟件咧嚟進行一啲直播用途㗎。鏡頭一轉，我哋翻返去 OBS 呢個軟件入邊啦，咁做一個示範㗎。咁大家可以見到畫面上面咧，其實可以做一啲唔同嘅組合喺入邊㗎。咁畫面上嘅底咧，其實係一段錄影嘅片段嚟㗎。而下方咧會有 cue list 啦，左上角會有我哋嘅 logo 啦，右上角你可以打到一啲文字㗎。甚至係如果你可以加一個 live cam 嘅話咧，喺下面嘅下方亦都係可以加到入去㗎。咁啊，望到你呢度，咁嗰個眼仔有啲乜嘢用咧？咁我哋試下撳下咯喎。咁喺 video 嗰度，如果我哋熄咗呢個眼仔嘅話咧，就代表係將呢段片去隱藏啦。喺畫面上可以見到，佢即刻就冇咗㗎。咁任何嘢咧，其實都可以透過呢個眼仔去熄咗佢嘅。咁接下來咧，我就分享一下點樣由從零開始去砌到呢個組合出嚟㗎啦。咁喺畫面上嘅左手邊咧，會有一個場景嘅，咁我哋試下將呢個場景加入一個新嘅先，由從零開始啊。咁啊撳呢個加號，咁啊打返你想要嘅名啦。咁譬如話 OBS，跟住又撳確定，你就會得到一個全新冇嘢嘅 file 啦。咁之後咧，右手邊嗰一格，撳一個加號，你就可以見到，我可以加到唔同嘅嘢入去咯喎。咁第一樣嘢就係加我哋嘅 logo 啦。咁撳圖片，然之後撳鍵啦，大家就可以見到，揾翻你哋嘅一個 source 嘅來源啦。咁我哋揾翻我哋嘅 logo，咁就可以 import 到入去噶啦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見到，因為佢嘅 resolution 好大啦，咁所以入到去嘅時候就會變咗好大啦。咁就可以靠呢個步驟去縮細翻佢噶。咁啊，我哋試下擺喺左上角，然之後擺完 logo 咯，我哋試下擺其他嘢。咁啊，撳翻加號。今次試下加下啲文字上去咯喎，咁啊撳完文字之後佢又彈翻出嚟啦，問下呢個 title 叫做乜嘢名，咁我就叫做 show name 啦。咁撳咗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打呢個文字想要啲乜嘢啦。咁啊打翻當日嘅日期，跟住打翻一個 show 嘅名係第幾場 show one 咁樣啦。咁啊亦都非常之大啦。咁啊同樣道理去縮細翻佢，然之後擺翻去右上角度㗎啦。咁啊非常之簡單同埋易用㗎。咁另一方面，見到呢個字好似好深色喎。咁其實我哋可以右 click 呢個 title 嗰度，然之後撳屬性啦，咁將呢個不透明度咁拉翻低，咁啲字咧就會變咗透透地咁樣噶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加啲好重要嘅嘢，就係我哋嘅錄影片段啦。咁啊有兩個方法嘅，第一個方法咧就係用媒體來源，但係我哋呢個媒體來源咧撳咗入去之後咧，就要喺 Apps 入邊進行播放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今次用第二個方法，就係下面視窗截取呢個選項啦。咁撳完入去亦都係一樣啦，改翻個名，我哋今次就叫做 video 啦。咁入咗去之後咧，就要揀翻你究竟係 capture 緊邊一個視窗啦。咁我哋揀翻媒體播放器啦，因為呢個媒體播放器就係播緊呢段片㗎。咁撳完入去之後咧，我哋同一道理，亦都係擺翻好位啦。咁擺完咗之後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，原來佢會遮住咗啲 logo 同埋啲字㗎喎。咁呢個咧係關於一個 layer 嘅問題嚟嘅，因為而家呢個視窗咧就係位於一個最頂層嘅 layer 啦。咁點樣改變咧？畫面嘅下方咁就可以見到，佢哋其實係有排序嘅。咁啊，最頂呢個 video 咧，其實就係最頂嘅 layer 啦。咁只要將佢拉翻落個底度，佢就會變翻做最底層嘅 layer 㗎啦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要加一個好重要嘅資訊，就係燈光軟件入邊嘅 cue list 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係加翻 ETC 入邊嘅資料入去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揀翻呢個加號咯喎。撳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同樣道理啦，揀翻呢個視窗截取。咁啊，撳完落去之後，亦都係改翻個名啦。咁啊，叫做 ETC 啦。今次就，然之後就撳翻確定。咁之後咧，就揀翻你所需要嘅視窗啦。咁我哋今次 EOS 咧就有兩個視窗嘅。咁你揀翻 EOS 嘅1啦。揀咗之後咧，就會發覺，我就
capture 晒所有 ETC 嘅畫面㗎啦。咁撳完落去之後，你會發覺非常之大喎，咁點算好呢？咁其實呢，有個動作呢就係叫做 crop 嘅，咁可以 crop 咗啲唔要嘅畫面啦。咁撳完去之後，就撳翻濾鏡。咁撳完濾鏡呢之後就撳加號啦。咁我哋就有個叫做剪裁或填充嘅，咁就係攞嚟 crop 一啲畫面之用㗎。咁有分左側、上方、右側同埋下方啦。咁慢慢校完到你去啱一個 size 呢，咁就得㗎啦。咁我哋今次嘅目標呢，就係 cut 淨個畫面得翻7條 Q 啦。同樣道理，如果你係想睇其他資訊，譬如話係 ETC 入邊嘅 visualizer，又或者一啲 channel 嘅資訊，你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去 cut 翻出嚟㗎。咁撳咗之後，我哋擺翻去畫面嘅下方，然之後校翻好大細，然之後我哋就試下高 Q 睇下得唔得咯喎。撳完 space bar，咁其實呢，佢每高一條 Q 呢都會呈現到喺呢個畫面上面㗎。咁另一方面咧，OBS 好用嘅地方咧就係佢可以 import 到一啲 live cam 去入邊㗎。咁對於一啲 live 嘅 performance 要做記錄嘅時候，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啦。咁有 live 嘅 image 同埋有啲 live 嘅 Q list 嘅行動。咁日後睇翻段片就可以知道喺邊個位度高 Q 㗎啦。咁喺左下角撳翻加號，然之後撳視訊截取裝置，咁就可以加入翻你哋嘅 live cam 入去㗎啦。咁同樣地改翻個名，我哋今次就叫做 live cam 啦。撳咗入去之後呢，我哋就揀翻嗰個 cam 嘅來源啦。我哋今次就係用 USB 連接一個 Action Cam 嘅，咁所以揀翻 Action Cam 咁就得㗎啦。咁跟住拉落去呢，就可以其實自定一個解像度啦。咁撳完落去之後呢，會有自定啦，或者一啲好普遍嘅解像度可以用㗎。咁譬如話一啲 4K 啦，或者係一啲 HD 可以揀㗎。咁我個人建議咧，要做呢啲 recording 咧，最好就係用一啲比較大型啲、感光度比較高啲嘅 video recorder，即係我哋俗稱嘅大機啦。咁影出嚟嘅畫面咧，會係細緻好多啦，尤其係影一啲非常之暗嘅 Light Q 嘅時候啊。咁喺揀攝影機嘅時候，最好就揀一啲比較大光圈同埋一啲感光度比較好啲嘅攝影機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而家有畫面咯喎，咁點樣去加翻一啲聲效落去咧？我會建議有2個聲音源可以用㗎。如果你係 show 嗰陣呢，咁其實你就可以問翻場館或者一啲 audio 嘅同事去拎翻現場嘅3 feed 啦。咁佢出嚟嘅音樂呢就會比較清晰啲嘅。咁另一方面呢，其實你就可以用翻 cam 裡面嗰支咪㗎。咁不過咧，你就有機會會收到好多觀眾嘅聲音啦。咁我哋加聲源亦都係同樣道理，撳翻個加號，然之後就會有個叫做截取音訊輸入。咁改名啦，然之後撳確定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就係用翻 Action Cam 嘅聲音來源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揀翻我哋嘅 Action Cam 咁就得㗎啦。咁然之後，我哋方便處理咧，就開翻個 group 出嚟嘅。咁將支咪同埋將支 cam 擺翻入去。咁左下角撳翻加號，然之後撳群組，改翻個名咧，你就會見到有個 file 就會出現咗㗎啦。然之後將你支咪同埋 cam drag 翻入去，咁就得㗎啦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大家就可以見到中間就會有個咪標係彈下啦。咁就確認到，其實支咪嘅聲源係有嘢入，咁就得㗎啦。然之後，大家喺中間嗰個操控頁面嗰度呢，其實就可以直接揀佢嘅大細聲嘅，係啦呢條咁拉低啲，咁呢個 input 呢就會細聲啲㗎啦。然後呢，我哋亦都可以撳入佢哋嘅設定度啦，就係呢個齒輪啦。撳咗入去之後呢，就可以揀究竟我哋係錄啲咩音軌落去啦，又或者係左邊啲或者係右邊啲咁樣㗎。接下來咧就要講成個 OBS 設定入邊有啲乜嘢可以揀啦。咁入咗設定之後咧，最重要揀嘅咧就係究竟我哋錄影嘅時候用啲乜嘢嘅解像度啊？就係下面呢個錄影啦。咁撳咗去之後就可以揀究竟係1920啦，定係揀4K 嘅片啦。跟住撳輸出輸出入邊咧亦都有唔同嘅嘢揀喎，包括係做一啲 live streaming 啦，或者係啲 recording 嘅嘢嘅。錄邊條音軌啦，同埋輸出喺邊個位啦，仲有檔案嘅大細啊。咁我個人建議咧就揀呢個近乎無損畫質，檔案大小巨大咁樣啦。咁揀完你嘅設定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喺右手邊撳翻確定去出翻去主畫面㗎。咁最後呢，我哋就要講一個最重要嘅嘢，就係點樣錄影啦。咁右下角嗰度就可以撳呢個開始錄影，只要撳一下就會開始錄影緊㗎啦。咁下面亦都會有個紅色點啦，咁就睇到你段片究竟係錄咗幾多秒㗎啦。錄完之後撳翻停止錄影咁就得㗎啦。呢個簡單易用嘅 OBS 程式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好好咁樣利用佢啦。喺影片嘅最後，如果大家有任何問題嘅話，歡迎喺下面留言啦。如果覺得呢段片係幫到你嘅話，麻煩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因為你少少嘅支持就係我繼續出片嘅原動力。呢度係劇場研究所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